翻嚟又嚟個玩具系列，今次砌起咧就係一隻 SMP 嘅威力電池盒啊嘅電影版。咁啊啲線條咧都比較好 detail，冇舊版嗰隻咁dry 嘅，好多嗰啲紋理喺度啦。咁今次都係做塑造啦。咁啊啲滲線咧都幾多嘅，係啊，咁咧都比較花時間去做呢個，同埋呢一個身體嘅。咁威力電池盒咧有5隻嘅機組啦，包括呢隻腳部啦，呢個比較大隻少少嘅戰機啦，頭部啦，紅色呢隻啦，紅色呢隻咧，咁我有係個架嘅，我哋拆咗先，咁啊方便陣間變形啦，有啲困難添，先拆到嘅，咁啊需要有啲輔助工具。咁又唔怕撬爛嘅，因為比較鬆。好啦，咁個頭咧可以咁樣拔啦，做翻一個90度啦。咁個面罩咧咁樣，呢有個剔嘅，壓翻落嚟，咁就係一個機械人嘅頭啦。咁個頭咧都係有啲唔同嘅紋理啦。都幾 detail 啊！咁呢個翼咧可以咁樣接嘅，可以咁樣接嘅，接起咗啦。咁我哋咧陣間有變形嘅關係咧，所以就接起先，都係比較鬆嘅。咁應該係咁樣嘅，係啦，正面就咁樣啦。後邊啦，側邊啦，跟住到個身體啦。身體咧就係咁樣嘅，呢度有唔同嘅組件去做個分析啦，藍色同埋深啡色啦，當佢深啡色、黑色啦都可以嘅。咁呢個咧就可以掛翻個戰機嗰個背脊啦，咁拆咗先，咁又變咗形先，咁先就拆佢，裝佢呢個先。哎呀，呢個要鬆嘅，咁呢個要鬆咗先啦，拆翻嚟先。係啦，要打開咗先嘅。咁陣間咧要插翻呢隻手落去，喺呢度。咁咧而家咧要打翻開呢個先，我都驚佢爛啊！啲膠比較脆弱，玩多兩玩應該爛嘅。好啦，咁樣咧屈咗過嚟啊！呢度屈咗過嚟啊，屈咗過嚟啊，跟住呢個咧向後屈啦，就咁啦，咁大致上係咁樣啦。跟住咧呢個機頭就要塞翻嚟先，轉落去。原本係咁樣嘅，跟住咧呢個手啦，手後邊有個扣位啦，呢個係做嗰個 display 嗰陣時先插落去嘅啫，依家要掹咗佢先。咁咧機頭咧就咁樣啦，你見到有個灰色扣啦，有條路軌，
壓翻落去先。跟住咧，呢度有個天線位啦，係壓翻落嚟呢度先啦。咁呢度咧，呢個噴射嘴我哋係唔需要嘅，因為要合體。合體咧就變咗咁樣掹咗先。呢個窿咧就要插翻個機頭呢個位嘅，咁我又插咗佢先。咁呢度咧可以打開嘅，打開咗咧，因為呢度都要拆嘅，其實呢個前面呢兩嚿，佢就會阻住咗一手啦。如果有兩套嘅話咧，即係買咗兩套啦，咁就分別可以自己用方法去 display 嗰個位置。咦，睇下先，要抹翻開先。係啦，最緊要咧，呢度係有個扣嘅，唔好頂死佢，一抹大咗咧，即係呢個位唔可以咁樣嘅，就會爛嘅，一定要鬆開咗先，整起咗，跟住扣落去。點解咧？頭先得㗎。睇下先，係啦，我個扣位唔啱嘅。呢個有啲麻煩啊，等我一陣啊。呢個杯扣就甩咗啦。好啦，頭先嗱，你聽到頭先啪一聲啦，咁如果再啪多下咧，應該呢個都可以扣到落去。先，呢個筍位，要扣翻落中間呢個底呢個，可能睇唔到，唔夠光。可能呢個底咧有個筍位嘅，扣落去。好啦，呢個手唔理住，做咗隻腳先，腳就易啲嘅。呢個大髀位啦，呢個機頭咧又係塞落去啦。咁塞之前咧，記得要掹咗個起落架先，唔係就會爛嘅。咁咧，機頭咧要塞落去嘅。好啦，塞咗落去。咁呢邊係前面啦，咁隻翼咧要咁樣屈，跟住再接，兩邊一樣，係啦，兩邊一樣嘅。咁就隻腳啦，咁我哋做咗個大髀啦。咁隻腳咧係點樣咧？原本係黐埋㗎嘛，而家要分開佢先。嗱，呢個扣位啦，合翻埋就係部機械。咁咧，屈就變咗隻右腳啦。呢度又變翻隻左腳啦。咁呢個扣位咧，同呢個扣位咧係入榫嘅啫，冇乜特別嘅。咁卡咗啦，嗒一聲就係已經係好實㗎啦。咁呢度一樣啦。嗒一聲就係啦，啱嘅。咁點解咧？呢度可以抹翻埋嘅。呢個件咧就係用一個 display 啦，或者係兩隻腳拍翻埋一齊用嗰陣時咧，先會插落去啫。而家唔用咧，就可以分翻開。咁就變咗隻腳啦。腳部咧，佢係咁樣可以屈嘅。哇！好大幅度啊！幾大幅度咁樣，
OK 嘅。咁咧頭先隻腳啦，咁樣屈啦，咁都可以咁樣屈，隻腳90度咁樣屈冇問題，可動性幾高嘅腳板。咁而家屈翻埋先，咁注意啦，屈翻埋嗰陣時就冇夾硬嚟啦，會斷嘅，會斷。係啦，跟住咧腳就咁樣啦，身咧合翻埋咧，呢個頭先已經屈咗入去啦，呢兩個機頭啦，因為要入榫入翻落呢個位啦，趴落去實咗啦。跟住咧個身都有個機關嘅，就可以向前傾啦，但係幅度唔好太大啦。呢個裙甲啦，裙甲側邊呢兩邊就有限度嘅打開啦。前面咧，前面都可以，係啦，前面都可以。咁大致上咧，呢個高度咧，我覺得會係一 Bandai 嘅高達嘅 MG 版1:100左右啦，個高度就尚可啦，唔係太大隻。好啦，跟住插翻隻仲有呢度呢個位，呢個位都要拆開佢嘅，係啦，呢個位要拆翻開佢嘅。咁而家要裝翻咧，就裝翻隻手落去先。點解咧？睇翻說明書先。說明書咧就叫我咁樣插落去，咁我插咗佢啫。插咗隻手先，因為佢個頭都係波裝，可以插咗嚟啦，係啦。跟住咧，佢呢個呢個位要打開啦，打開咗啦，跟住就插呢個落去啦。咁我插咗嚟先。點解咧？呢個頂住咗係咪啊？呢個又記得要扭翻開咗先，扭翻側邊，咪頂鬼住就麻煩啦。係啦，頂住咗啦。呢個位一定要扭翻喺側邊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又要咁樣啦，屈翻先，插落去。咦？點解唔得嘅？先咁樣。明啦。呢個有個關節，3段關節，要咁樣屈翻大嘅先。係啦，係頭先冇做呢個動作，你係變唔到形嘅，合唔到睇。就咁樣，跟住咧，咁啊依家可以嘗試插落去啦。點解唔得嘅？得咗嗱，掂咗啦，插入咗啦。即係做少一個步驟咧，就有啲棘手啦。咁咧。
跟住咧嗱，俾個全身睇下先，全身就咁樣嘅。好啦，頭先講到啦，有啲嘢拆咗出嚟咧，就記得袋翻佢，唔好唔見啦。我都跌咗嘢啦。咁咧，頭先提到啦，呢度有嚿啊，同埋呢度有裝甲啦，好易甩啦，我哋要裝翻佢先啦。你記得扣翻呢個，睇先，好似啱位喎。咦？我係扣錯位定乜嘢咧？呢個係扣翻落。咦？頭先我跌咗嚿咩咧？哦，明啦，唔係扣落呢個位，扣呢個位。頭先係點樣裝法嘅呢個？呢個咁樣扣落嚟，後邊呢個咁要掹翻呢個先，掹翻個機頭先。冇亂嚟，跟住就插翻呢個，插翻落嚟，啱位。咁插咗呢個先，好啦，咁啊插咗啦，跟住插埋個頭，搞掂。咁啊，呢個肩甲裝甲就拍翻埋去，跟住咧，好啦，後邊咧有啲pass嘅。有啲 pass 咧，同埋裝翻啲 pass 入邊，變翻個機械先。拳頭一個，左拳頭，右拳頭，手掌，兩隻手掌，跟住咧。有個特別嘅 pass，就係頭先拆出嚟嗰個履帶啊，咁就變翻一個正常嘅一個咁樣啦。咁啊，機械感覺咧就係咁樣嘅。我插咗嚟先，跟住咧再插埋呢個。好啦，完成呢個簡單嘅步驟。喐翻正啲位先，有嘅。
就咁。去咗邊啊？我隻機揾翻隻機翼先。哎呀，邊個咧？又唔見咗，陣間先揾啦。成喺隔離嘅，都冇辣姐嘅，冧咗添。呀，唔好意思啊，就咁成隻嘢就咁樣啦。咁頭先提到啦，有一個係灰色嘅 pass 啦。頭先有個灰色嘅 pass 喺度，呢度。咁呢個咧可以拆佢出嚟嘅。咁拆咗機頭先。呢個可以拆出嚟。咁如果你咁樣握住你個頭，轉唔到大方向嘅啫。示範一次俾你睇。因為咁樣握落去，呢嚿咧成隻咧就卡住咗嘅。咁所以咧，零頭咧係有限度嘅去扭嘅啫。如果我拆佢出嚟咧，即係拆呢個啊，拆呢個裝位啊。俾少少時間先啊，驚佢爛。咁咧呢個咧就可以插落呢度，插落呢度用，應該調翻轉，咁樣啦。扣落呢度，中間呢個位，扣落去，咁就完成咗一個好簡單嘅步驟啦。咁呢個褪翻上啦，呢度就白色呢件咧，攞翻落嚟先，扣咗落個頭度。個頭咧可以分，而家分開咗啦，咁就可以點扭都得啦。係啦，咁揼頭揼計啊，個角度就得咁多嘅啫，唔可以太大幅度啦。揼頭就得，仰頭就爭啲，可能咁樣會好啲，都係唔得嘅，頂住咗啦。咁多嘅都係揼頭就好啲。咁咧頭先講到啦，佢關節咧可以咁樣啦，咁樣啦，盡嘅啦，唔會太多嘅啫。係啦，跟住呢個機關就喺呢度，心口拆呢件件咧，就當係一把召喚嘅劍。咁當然啦，中間係冇個筍位喺度，爭少少。如果有個筍位咧，可以固定把劍。咁而家咧就示範下點樣召喚把劍先。咁就插隻右手先啦，右手掌。手掌都係波裝，咁啊最好啦。
咁啊手掌啦，跟住插把劍咯，因為佢有扣位啦，壓翻落個窿度就可以啦，方便。把劍都比較長，大概7寸。好啦，示範下點樣召喚把劍先。大概係咁樣啦。召喚天空之劍，係啦，就咁樣啦。咁 pose 就大概係得咁多啦，因為呢個普通版嚟嘅，我見有啲係有街度賣個 deluxe 版嘅。有啲搖搖啊嗰啲嘢，但係太貴啦，冇，同埋冇貨，所以咧就揀咗呢個普通版嘅。咁咧轉翻隻手先，因為左手比較麻煩啲。咁啊，可動性啦，膊頭唔係太高嘅啫，同埋咧呢度會頂住呢個膊頭位啦，設計上都係爭啲，頂住呢個位，如果咁樣咧，我係頂住佢，定係我要調翻轉咧？呢邊係喺左邊，調翻轉左右，係啦，應該調翻轉左右會好啲。咁樣咧就應該唔頂啦。係啦，唔頂啦，而家係調翻轉咗兩邊。咁啊，角度啦，劍身啦，手掌、手腕、膊頭位、手臂位，全部都喐得。咁注意啦，玩嗰陣時當然係要小心啲啦。始終 SMP 啲膠都係比較流少少嘅，冇咁好。咁佢都有大量嘅保鮮貼紙咧，銀色呢啲啊，紅色呢個位啊，黃色呢啲位啊，咁啊有啲顯示唔到嘅就可能喺機身入邊。咁就手就大概係咁啦，頭就咁樣啦，腰就咁樣啦，腰就咁樣喐啦，係啦，膊頭咧就唔可以咁樣屈嘅，即係咁樣壓開嘅，唔得嘅。
咁樣都幾型嘅咁樣。咁頭先講過啦，裙甲係有限度嘅打開啦。咁腳咧呢個位咧，裝嗰陣時就有啲白化，所以就小心啲啦。呢度呢啲位，呢度係又係3段式嗰啲2段式啦，當佢係嗱，呢度呢個腳位呢個大髀位都轉得嘅，咁啊要小心啲轉啦，好易爛咁樣啦。咁身咧，身就可以咁樣轉啦，有限度咁樣轉啦。咁頭先講過啦，腳本咁樣屈啦，冇問題啊。大髀位啊，同埋膝頭哥咧，可以咁樣做個跪嘅姿勢啊。睇下先，我咁樣屈會唔會斷咧？都係會斷㗎呢個位。正常應該可以咁樣拗落嚟，做個踢嘅動作喎。係咪我裝錯咧？係唔得㗎喎，向前係唔得㗎喎。咁樣啦。咁呢度可以插返個 Action Base 嗰個插窿啦，留返個窿畀你，咁樣可以做返個劈人嘅動作。咁樣都幾型喎，呢個姿勢咁，呢個 pose 比較高啲嘅話就好啲。咁樣劈落去，哇！好啦，今日嘅介紹咧去到呢度啦。咁好唔好玩呢？咁就呢隻都砌咗成2日，啲線比較多，咁所以咧都通宵砌嘅其實，同埋啲裝位都麻麻地。如果佢可以踢前就好啦，原來唔得嘅，發現。咁咧呢盒嘢就咁樣啦。佢可以踢前嘅喎，佢可以踢前嘅喎，點解我唔得嘅？喺度裝錯嘢咧？研究下先，正常係可以踢前嘅。咁有啲機關啦，大髀呢個位有啲槍仔啦。咁紅色呢個位都係支槍仔啦。好多 detail 位嘅，真係唔踢唔到前喎，仲要踢後。踢前踢後，
應該要拆翻出嚟再裝過呢個位。好，今日介紹到呢度。咁呢嚿嘢咧喺動漫節買嘅嗰時，咁而家坊間都係賣緊大概500-600蚊左右啫。咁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去入手一套啊。如果唔嚴，就係齋掃組嘅話，就好快砌完。如果暗線啊、畫線咁樣咧，比較耐啲。係啦，佢有個元祖版嘅，冇咁多線嗰位咧，都可以選擇個圖。咁我鍾意呢個比較多 detail 少少嘅，就咁啦。好，拜拜。